簡女士你好，我想請問你咧學咗足療班咧幾堂啦？你覺得有咩改善啊？學咗咧6個節啦，6節，咁啊改善咗咧，對我個夜尿咧就減少咗。原本你有幾多次㗎？哇，5、6次啊！1晚啊？係啊！哇，好多！日頭就少，夜晚咧就多嘅。咁而家學咗按咗幾個星期啦，可以減少到幾多次呢？減少咗一次到2次左右啦。哦，咁樣都好啲啊，係咪？係。咁不過咧，你想完全減少晒咧，係得嘅。不過要你有恒心，按多啲。好。咁遲啲咧，你就會好翻晒。好。真㗎。多謝老師啊。唔使客氣啊！祝你身體健康嚇。好，多謝你幾個，即係個幾月㗎？你嚟咗個幾月㗎咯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個幾月嘅教我哋啲同學啊。你哋都好乖，各方面都得到進步啊！真係好啊，好開心啊！見你嘅身體可以得到改善。好，出年見啦。好，拜拜。身體健康。好，拜拜。